要開遙控之前咧，就首先要刪咗 POS。咁就喺 keyboard 嗰度撳呢個 Window key。咁個畫面咧，呢一度就可以俾你 search 嘅。咁就打 stop。咁呢個 shortcut 咧，第一個 shortcut 咧就係刪 POS 嘅。咁 enter 咁就會刪咗 POS 啦。咁跟住咧，再撳多次 Window 掣啦。咁又係繼續喺呢個畫面度 search。咁就打 sh。咁啊，第一個 command 叫 sh tunnel 啦。咁啊 enter。咁佢彈個 window 出嚟，咁啊上面有啲 warning 嘅字眼，咁啊代表我已經可以遙控呢一部機啦。咁遙控，咁我可以遙控嚟更新個軟件啦。咁更新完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撳呢個交叉刪咗個遙控。咁跟住就再開翻個 POS 咧，就可以呢個簡單啲啊，喺呢一度揾翻 POS app。咁啊，如果太多見唔到嘅，你打 POS， 咁就第一個就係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話就咁 boot 機咁樣就 boot 機完入翻去，亦都得。